好，又翻嚟直播講馬啦，繼續人號碼抽單，覺得係啲比較，但係呢個倉我啲馬咧好啲，係咯，但係嗰隻大條，唔使嘢到時，去到時後位嘅馬新馬啦，第一隻啦。呢隻3歲啦，呢隻咧，但係咧，但我無所咧，一馬咧粗贏好彩啊，係好犀利呢隻都係，但係一馬咧唔錯啦，新人嘅馬咧，今晚好粗啦，粗緊啦，粗緊啦，唔粗翻係不過啦，兜你嘅包。跟住數位成60幾場下馬啦，係睇今日會唔會跌波啦？唔知啊，係爭唔到半蚊咁，係佢呢個倉馬咧係100%鎖命，好犀利，係睇啲馬好恐怖。但係頭先馬犀利啲，第二隻啦，咁大係冇錯啦，跟住打翻輸啦，呢隻咪得4嚟啫嘛，5節5勝，啫嘛，5場5個1、2、3、4場打隻，啫嘛，呢隻馬得4嚟，隻馬都係咧4班，殺上去3班。16分，應該咪得4啊！嚟草加2，嚟地都得，統帝都得，係嘛？即係全龍馬嚟呢隻，起碼都係爆爛嗰場呢場咧，可能睇翻呢場啊！呢場特別快，好恐怖，好恐怖，特別快，因為呢場係成真啊！就睇頭先我俾你睇到喎，要開明我咧。乜馬唔係5節啊，要空文啊，一日5場頭馬翻嚟嘅，好恐怖，OK，呢場身位1馬咧，後位唔係快變咗馬人後位6歲啦，睇可唔可以防多跑可能6歲分仲有3、4場係咪啦？佢有唔錯啦，但係跑飛唔跑到啦嗱，跟住唔係呢隻係寬撚啦，呢隻馬咧都係咧出得勝啦，即係第2場一檔啦。咦馬後衞啊，可能住4歲咧，我可能可以超戰啲咧咩咧打底4歲經典，係4歲馬可以超戰即係唔錯嘅馬，唔錯咯，實話係新人就馬好咯，唔錯咯。呢隻下位睇呢隻啦，馬斷五海呢隻東台嘅大熱門啦，係都係5對7啦。下位1馬獲咗下位60分嚟嘅，4巴都得3巴4巴咩牽綁咧就馬好恐怖嘅嘢，呢隻係中燈題1馬好恐怖下位呢隻斷五歲搭擺快呢隻，可能都唔得搭擺快呢隻，知啦嚇，最慘嚇。跟住大一隻新馬俾你睇，大小新馬啦，呢隻啦，數位睇呢隻都得睇嘅嚇，呢隻係快樂成吹，一馬咧跑下就馬跑下嚟嘅啫嘛，出第3啦，第2啦，
我同佢3蚊，一同係3蚊。隻馬咧好好嘅，唔係好懶啊，我覺得唔係好懶。係，你開埋啲馬唔係好懶嘅，其實呢隻馬咧下個月唔數咧，試下打程啊，打成1400我都得嘅。成個馬血重咧，呢隻馬血重咧可以跑1000我都得。啊，係，有可能隻馬有可能4600喂1400都得，隻馬1400都得，冇問題嘅嘢。都唔得轉泥扒泥地咧，一晚可以得嘅。試過泥地啦，係喂扒泥地啦，啱佢嘅。跟住咧價錢一隻啦，間時啲新好彩啦。嗱呢隻新好彩咧，隻馬咧好嘢啫，呢馬咧都咪攞咗成10年，因為攞5面嘅，可能下話要可唔可以扶隻手啊？唔知隻手狗打啲床起佢咯，係白就揼熟咯，睇下可唔可以咯？話讀背速要快啊，啱唔啱？唔係慢啊，慢嚟嘅，好慢嗰啲咧追唔到啊，咁啊兜爆，佢要兜爆5水先追到你嘛，係，咁啊所謂係唔得嚟嘅，所謂越跑越長咧，跑到1800咯，跑康當得點杯咯，得錯，其實輸咧佢。輸佢啦，咁啊，其實跟住打翻嚟，得，跟住收翻千六啱佢。其實因為千六啱佢，我覺得千六啱佢搞。對啦，睇一隻新馬俾你睇，望住呢隻啦，成春馬人啦，嗱，初年啊。跟住咪得到啦，咪一次前熱啊係，要控咪搞啫嘛，好恐怖啦！一買咧下落轉咗水咧，一買咧可能搭8發，跟住就得5班可以防着上啦嘅。中午嗰陣咧，5牌子用得好重咪，走完殺咗咧喂鼻，佢咧唔係嘅啊，如果咪唔係嘅，如果咪5月之後唔係六七，同埋都買好啲嘢嘅，可能頭位好啲嘢嘅，買一隻新馬咧，買一隻啦，數量唔大啦，最多一隻，呢隻啊，8，嗰隻嘛呢隻啊，得讀8秒針當啦，一馬啊，連我打幣啦，一馬咧可能一馬1000萬，其實呢隻馬1400啫，後位部署跑1000咧，一馬好啲嘢，包括1000隻嘢，1000啊，因為跑下場跑咩沙田錦標啊。慶典杯都得，慶典杯啊，嗰啲你啱佢，啱佢花嚟嘅，唔錯啦呢隻，同埋呢隻啦，捉完啊，一隻啊，贏就打比啦，跌斑馬啦呢隻係，我6歲成熟咗啊嘢，成熟啦開始做好多嘢，6歲馬，睇下可唔可以跌斑啊？有得級賽咯，啫嘛，下位跌斑啊咪，其實2000都冇係嘅啫嘛，其實都可能1500都冇係嘅啫嘛，咁係咪先400到啦？啲佢啦呢隻，一馬下位係好恐怖嘅隻，但係就太後啲啦，多係一隻啦，多埋嗰隻。
都係所以留意嘅呢千下從而數位搏得好盡所謂，買一支倉咧嚟啦啫嘛，以為其實就話數嚟嘅啫，所以嘢唔係好嚟啊嘛，係數贏啊，贏唔喺到，其實都錯三場第二唔死我啦，係咪？呢晚可能會贏到，可能會贏到嘅知道。個馬咧狀態啊，跑人咪衝等嘅，睇下要可唔可以有啲符 fit 俾佢贏翻啦？冇咧可以往潘頓騎打多場贏有啲咩贏到打成30嗰邊咯，打贏佢咯，同埋贏到咯啲嘢。呢個馬係贏唔到嘅，呢隻係好難嘅呢隻，今晚係好難嘅呢隻，成日連卡窿都得，冇問題嘅，連卡窿啦。嗰啲咧特嘅，其實他潘頓啊連卡窿得，其實辣椒咧都得，爆咯佢哋動丁田爆唔到冇到啫嘛，好再見。就係好咯，以後問啦，跟住我等嗰啲乜車下晝等希斯奶粉，好，再見，拜拜。